係總之你。少少嘅精彩嘅片段咧，就吸引大家咧去繼續追。有俾啲掌聲先嚇！嚟緊嘅劇情咧真係好撲朔迷離啊！首先咧就問阿海欣啦，同埋阿葉先。頭先咧一開始嘅片段入邊咧，你哋兩個嗰個狀態都好恐怖，好多人驚喎。我想問下，你哋知唔知道今日個殺你哋嘅兇手喺咪度咧？喺咪現場？好似唔喺現場，係唔係喺現場咧？會唔會同我望住我啫？見得好近咧？有冇啲咩線索可以透露咧？因為見你哋個嘴上都好似有個藍色嘅花。係啦，呢個就係蝴蝶花殺手，同埋我哋塊面上面咧係有血書寫嘅英文字。其實係關於我哋以前細個發生過一啲事，所以導致我哋有呢一個結果咯。係啦，就係咁。我哋可能係虐待人，或者係被人虐待。講太多啦，多咗啦，多咗 cut 咗佢啦，現場觀眾洗腦聽唔到嗰句啊！好，問下女豪先。咁咧有請咧就阿展 Sir，就喺阿海欣啦，同埋咧葉玲身上咧就係畫蝴蝶花喎。好啦，身上點樣畫咧？喂，好敏感喎啲畫。哇！我驚整到你件衫喎。有第二樣嘢嘅出現啦。反射到大家嘅心情都好緊張啊！心跳有冇加速？係啊。因為話我應該畫喺個胸口前面㗎啦，係咪先？唔好理畫喺隻腳下低。死啦！我完全唔記得蝴蝶花咩？咪就係咯。可能有啲緊張。畫落我身度啊！係啊，畫落個身度啊，唔係畫落個樣度喎。唔係畫落唔係畫落個面度喎。你想要咩色啊？我想要紫色啊！紫色。喂，點溝？不如話阿海欣先，係啦，分開嚟。係。紫色喎，現場觀眾咩色加咩色係紫色啊？使唔使講出嚟？紅色加藍色。展 Sir，真係淨係掛住查我。究竟展 Sir 知咩色嚟㗎？嘅蝴蝶花，有冇我哋企喺中間少少話先？係啦，C 位係啦。好，嗱旁邊嘅人小心啲啊！嗰啲顏色咧有機會彈走咗去第二度。好，呢個係一個3字嘅數字，呢有個真係有隻蝴蝶咁好似。係，你有冇學過？俾條牌。即係個花字嚟。有冇學過畫畫㗎？有啊，好抽象。呢隻蝴蝶好肥喎，係咪啊？包豬唔同下，好肥喎。地點喎呢就係。呢個係啱啊！啱啊，好明顯啊，好啊。做乜畫啲花嚟㗎？因為蝴蝶花。嚟俾大家講下先添嘅，哇係喎，真係好明確寫條蝴蝶同埋花喎。呢個同光中水一樣嘅。SIR 木字同埋小心啲啊嘛，係嘛 ？OK， 好啦，呢個就係你送俾阿海欣嘅蝴蝶花啦。好啦，跟住完美嘅呢幅圖完美㗎。完啦，好，咁到呢邊啦喎。報咗名嘅。佢真係翻唔到落嚟啊嘛，深圳。我真係信㗎，因為你冇睇到佢影咗俾人影咗出嚟嗰個。我知啊，我就問緊係咪佢嚟㗎？係佢嚟㗎。新年快樂！愛你哋同我師兵團辛苦你哋啦，永遠都喺度。